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風仔啦。今日我哋介紹分享呢隻 game 咧，就係全民槍戰，好多人都而家玩緊嘅啦。如果 like 我呢段片嘅話咧，可以同我一齊打，又可以邀我嘅，即係可以 at 我啦。我個呢個名都同 YouTube 個名一樣，都係叫風仔。呢個頻道咧，我哋係用東北一嘅。跟住如果你轉手機咧，跟住會轉手機呢個 save 唔到啊嘛。如果你想 save 咧，就要申請個賬戶啦。唔係，介紹咗點單先啦。單要喺網頁寫中國手遊全民槍戰，咁就可以單到啦。風仔，跟住單完之後撳東北一，跟住又註冊埋個帳號，總之你要記得嗰啲啦。跟住入到嚟就可以撳好友社交，撳社交先，跟住撳我的好友，你再撳添加朋友名，寫輸入名，寫完跟住撳呢個掣添加好友就得噶啦，就可以揾到我，跟住我就會接受。咁啊就可以邀到一齊可以邀請朋友就可以打啦。當咁樣邀成功發成邀請，睇佢嚟唔嚟？咁佢唔要咯，唔嚟啊！好，算啦，我自己開啦。唔知打咩關好咧？跟住嚟得，哎呀，算啦有啦。打咩咧？哦，繼續用 WA2000嚟用啦。哇！咩肥？哇！救命！救命！ Oh my god！ 為什麼是你先贏？哇！黑暗騎士型喎，水嘅喎，哇！好型喎，超型咯！哇！呢把都 OK 嘅啦，不過有把係升到60幾之後，62之後先可以買精英嚟馬上 OK 好用咯，都唔算太好用咯，同 WA2000冇乜分別，但係比較快咯，射完會擦一擦咯。會射埋佢呢把終極㗎，會唔會贏？喂走啊！唔算，靚波，咁啊贏咗1-0，好輕易繼續。其實可以。搞掂一隻，喂，彈機，嚇死我爸爸！哇，冠軍贏，好2-0。看見。救命！點解要跳咧？因為你打 Sniper 好容易中咯。
揸個 style。Oh my god！ 用終極。就係講呢把終結者會贏，查蛋啦，都好型呢把。咁我攞咗2殺。看見，贏咗，耶！有大家嘅支持，我就可以贏到一鋪啦。不如我哋打多鋪咯，打多鋪兩幕，好嚟，仲有1001人。哇！啱好見面喎，有人揸住個狂龍改，有人唔喐嘅跟住，蝕！我要儲佢呢啲權點。好啦，又嚟啦！係 GG， 繼續用死騎。哇！好驚喎！不要這樣嘛！難得我看見一個要傷我的心，知不知？瞓啦瞓啦！哇！大個頭嗰時，這麼精彩！黑棋最好用嘅地方咧，自由嚟自。喂 ，yes，come on！ 哇，有90幾資源 ，easy， 偷偷的。幹嘛？呢個打得好順。滅殺死咗。好嘢，有一個銅牌，可能每日都同我 friend 鋼鐵 hyper，大家都可以訂閱佢啦。鋼鐵 hyper 係鋼鐵 hyper可以訂閱佢，因為佢同我都係我抄佢啲橋嘅，每日都出一集啦，可能拍唔同嘅集數。好，而家溫啊！我有人入嚟我就2打1。我見到後邊係死咗字，又死咗。繼續唔死。有個人而家。WA24，我推薦好用，騎士啊、龍嗰啲都好用，靚啊！可以繼續努力啦，因為有啲人都玩咗好多千幾。